好啦，今日我哋講一講喺我哋系統入邊安裝一個 Python 嘅編譯器啦。咁首先咧，我哋去 Python 嘅官網去睇一睇而家官網嘅一個下載嘅網址咁官網入面咧我哋睇翻上面有一個 download 然後咧我哋按 download 應該係download 嘅 Windows 應該見 Windows 版本跟住睇翻 Windows 版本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啦。最新版本去到3.14啦，但係因為新版本咧雖然係穩定，但係咧唔係所有嘅軟件咧都可以支持新版本嘅副文件。咁我哋可以用翻一啲稍微舊嘅但係穩定嘅版本，咁就好多一啲副文件咧都係針對一啲即係呢啲比如話3.12呢啲穩定版本咧去做一個編譯嘅，所以咧我哋一般推薦咧，我哋而家暫時用咧就3.12.10咁我哋點佢啦，點佢之後咧咁就可以去先翻去先呢一個download 你點佢 download 跟住咧呢邊就可以下載啦。咁我已經下載過一次，咁大家咧就可以下載呢一個文檔啦。跟住咧去你下載嘅地方咧就揾到你下載嘅呢一個文檔咁呢個就係下載。咁等陣咧我就係講安裝。